撩陰爪嚇走 Dada， 我要公開道歉。Dada 驚爆退出幕前呢單嘢，疑點重重，係為情適應，同佢反咗面，同佢不和，呢啲都係疑似係佢退出嘅動機。但係咧，大家似乎忘記咗，仲有一位關鍵人物嘅。但係我自己都好愕然嘅，即係 Dada， 即係喺我同佢玩完遊戲節目2日之後就話即係情緒問題就退出啦。究竟佢做咗啲咩啊？miss 咗咧就唔緊要嘅，動新聞有得睇翻嘅。召喚進擊的小方，力從地起，先諗到天際，加埋你隻進擊的黑手。我何來有識得呢個功夫咧？我不嬲都唔係一個動作演員嚟噶嘛，冇可能，只係一個角度嘅問題，應該都唔中目標嘅，係啦。所以唔會一場係邊度？就冇目標咯，所以咪唔中咯。佢有咁嘅能力啦，佢都話冇咯。佢話冇就傷死佢啦。同埋我覺得如果係咁點咧？我諗緊如果係咁就我要公開道歉嘅，如果係唔係嘅，唔會嘅。前晚為咗洗脫嫌疑，仲金田一上身學人玩推理啊！即係依家係最順利係咪？喺上星期嘅時候，啱啱就攞完獎嘅時候作出呢個決定，咁所以佢真係有病啦，咁所以就希望佢可以早日康復。我嚇我哇！你咁驚做咩啫？最緊要係佢信你咪得咯。